Hello，心瑩同埋 YG，咁咧我哋嘅40天靈修操練咧已經過咗10日啦。首先好想問下你哋喺今個星期嘅靈修入邊咧，對你哋有啲咩提醒呢？咁我覺得就提醒咗我要多啲虛心咁聽神嘅説話啦，因為呢個世代同埋呢個社會有好多唔同嘅誘惑啦，又或者我哋自己有時又會嫉妒啦，又或者貪圖一啲唔同嘅虛榮啦，就令到我哋有時唔係好真誠咁樣，即係去單單喺神面前去聽佢講嘢啦。所以我覺得今個星期嘅靈修就提醒到我就唔好咁假啦，個人其實要真誠啲喺神面前聽佢講嘢，而且我哋要真誠咁樣去對待其他人，先係對自己或者對人都係最好嘅。我諗我深刻嘅經文係有病嘅人先至用得着醫生咯。咁好多時都唔承認自己係有罪或者係有問題，但係其實係需要更加多嘅時間去反省，係去知道自己無論係待人處物啦，無論係對自己啦，其實係如何，以至到當發現自己有問題嘅時候，要向神認罪，去謙卑起嚟啦。咁我都覺得世界真係有好多嘅誘惑，即係令到我哋即係好多時都會好，即係對神嗰種嘅，即係好容易分心啦。咁所以真係我都覺得要藉住好多嘅禱告啦、靈修，讓到我哋真係要對準返神咁樣。咁另外啦，今個星期我哋嘅靈修主題就係自義啦。咁喺你哋嘅角度當中，咁你覺得點樣先係稱得上係一個義人呢？咁啱啱 YG 都講到話，可能其實有啲人甚至佢自己都唔知自己可能做緊一啲好虛假嘅事情啦，或者佢哋唔知道自己真心係想要點啦，或者唔知道神係想佢哋點啦。咁喺我眼中，我覺得義人就係佢知道自己內心同埋佢外表嘅行動係一致嘅，即係佢唔會可能為咗迎合一啲社會嘅嘢啦，而令到佢哋有啲好假嘅行動啦。我覺得佢哋一啲義人應該要知道佢哋內心思想同埋佢做出嚟嘅行動都係可能有神嘅樣式，咁樣先係一個義人。係義人除咗唔假之外，對我嚟講係好高標準嘅，因為我哋好難靠住自己稱為義啊。而律法要求我哋係要盡心盡性盡意盡力去愛主，亦都要愛人如己。愛人如己就比較容易啲，如果唔中意自己嘅話。咁但係要盡心盡性盡意盡力去愛神，咁就係一種義咯。我都覺得係一個好難達到嘅一個標準或者一個目標啦，因為即係要做到內外都係一樣嘅時候，其實即係喺呢一個世代或者喺香港嚟講真係好難，係啦。咁喺你哋嘅平日言行舉止當中，咁你覺得有冇合乎神所講嘅嗰種義呢？咁啱啱都講到話係好難達成啊。咁對於我嚟講，我都覺得我自己唔係嘅，即係因為其實可能即係我最多成日生活嘅地方就係學校啦。咁學校其實我覺得同社會差唔多嘅，就係有好多唔同嘅人啦，而且我係要同好多唔同嘅人去一齊做一啲嘢啦。有時為咗講求同一啲人合作啦，或者唔好令到人覺得自己奇怪或者有啲獨特嘅位，我可能會唔一定做咗平時自己真心想做嘅嘢表現出嚟啦，而係為咗去迎合一啲人，可能會成日都話算啦就咁啦，可能OK 啊 OK 啊，但係其實可能我內心諗嘅就唔係我講嘅出嚟一樣咯。的確，如果要做完全嘅義人係未必咁容易，但係呢，即係總會有啲閃光嘅時候。我諗特別係當人有需要嘅時候啦，可能有啲人佢哋失戀啊，或者佢哋需要關心嘅時候，就去陪下佢哋咯，聆聽下佢哋咯，去關懷佢哋嘅需要。咁呢一啲其實都係一啲義嘅行為啦，亦都係。或者當我哋去服侍貧窮人啊，上帝都話你俾一杯涼水你嘅小子嘅時候，其實就等同係俾一杯涼水
耶穌基督咯。咁我諗都有一啲嘅義行喺當中嘅。咁 YG 就想問下你咧，咁即係喺你日常生活中有冇一啲例子啊，或者一啲言行舉止都可以分享俾大家聽，就係即係去合乎義嘅一啲行為。我諗例如因為我係有做教學嘅，咁當一啲同學佢哋真係好困難喺課業嘅時候，就俾多啲時間去喺佢哋身上咯。即係真係去分析下其實佢哋唔識嘅地方係啲咩啦，咁以至到去俾一個好啲嘅指導，令到佢哋亦都喺學習上面可以做得好啲。我諗呢啲係一啲少少嘅義行。咁你都係一個非常好嘅老師喎。如果學校有你咁嘅老師就好。係咯。咁啱啱對於 YG 嘅分享啦，咁我都有啲想回應嘅，就係喺呢幾日嘅靈修當中啦，一句經文就係話體貼聖靈同埋體貼肉身，就係可以二選一啦。咁喺總結翻我哋啱啱嘅分享都講到話，其實做一個義人或者自稱為義係真係好難嘅事啦。但係其實真係我希望我喺日常生活中雖然遇到好多唔同嘅人或者事啦，但係我希望亦都可以壓制到一啲唔同嘅誘惑同埋或者我自己嘅性格啦，希望都可以嘗試成為一個體貼聖靈嘅人啦。因為嗰個聖經都講到話體貼肉身可能會令到我哋死亡啦，或者有好多唔同唔好嘅結果啦，所以我希望即係經歷之後嘅靈修都可以希望睇下神點樣教我努力做一個體貼聖靈嘅人。咁今日咧都好多謝心瑩同埋 YG 嘅分享啦，都好想鼓勵大家繼續咧去堅持呢個40天靈修嘅操練，一齊去聆聽神對我哋每一個人嘅説話同埋一個提醒。我哋下星期再見啦，拜拜。